想話俾大家聽，原來小白咧都好多人錫㗎。呢排咧咪好凍嘅，原來咧我見佢個竇口咧有人送暖啊！好，我哋而家上去望下佢個竇口仔先。佢以為我搞佢個竇口仔，嗱，佢個竇口仔就係咁噶啦。有人擺咗個羽絨喺呢度俾佢啊！哎呀，同埋佢咧就瞓喺呢個紙盒箱嗰度咯。哎呀，小白有人錫噶。食啦，唔使理我，我影你個竇口仔啫嘛，你唔使理我噶，我而家落去幫你斟水下。